今集我哋會一齊嚟睇下路泉度假溫泉館嘅開箱片，同埋豆巴喺浴室跌親嘅小意外，到底點收科呢？我哋一齊去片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一齊嚟入去呢個酒店房啦。咦，仲有道門噶喎，開下先。咦？呢度有張梳化。開過嚟呢邊有床，即係佢話咧有食嘢食係唔使錢免費嘅喎，任食嘅喎。等我睇下咩食先。呢啲咩嚟嘅咧？咦，有呢啲嘢喎，呢啲嘢喎，同呢啲嘢，仲有呢啲嘢，啲餅乾啊嗰啲啦，跟住有咖啡啦，有茶啦。哇，好大道門喎！咦？自動感應嘅喎，咦？原來你拉開，我都以為自動感應，因為我啱啱第一次行入嚟呢度，我哋會咁勁嘅自動感應，toilet 啦，洗手盆啦，跟住有得浸啦，呢度浸溫泉。Hello， 分享下豆巴啦，琴晚咧就發生咗啲事故喎，就係咧喺浴室嗰度咧跌低咗喎。但係呢個位啦，就係呢個位跌親啦，邊個位？就係中間黑色呢個位咯。哦，咁我即刻去營救佢啦。跟住咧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咁跟住我見到跌低咗嘅佢咧，隻腳趾有啲異樣喎，就係咧隻腳趾咧本來係直噶嘛，跟住拗咗喎。咁拗咗，我從來未見過啲咁嘅事啦。之後我就諗。咦，唔通係甩骹？咁你知我好奇心幾大噶啦，咁我就攞隻手指一推，就推翻埋咗喎，幫佢復咗位喎。跟住我就覺得，咦，點解我有咁嘅神力嘅咧？咁喺呢一瞬間咧，我就問佢痛唔痛啦？佢話唔痛喎，唔痛我梗係唔理噶啦嘛，大家冇當一回事啦。咁晏少少咧，隻腳趾就腫起嚟咯，但係已經好夜啦嘛。咁啊到第二日，仲要食埋個早餐先。於是者咧，我哋就去咗 lobby。就話俾啲職員知佢整親隻腳趾啦。咦，竟然咧有專車接送我哋去附近嘅嗰間叫咩？就係觀光地區急診醫療站啦。咁入到去咧就有兩位姑娘啦，仲有一位醫生咧檢查阿豆巴個傷勢啦，開咗藥啦，幫佢量咗血壓啦。咁個血壓咧就偏高咗少少，但係姑娘咧就話佢可能整親咧都會影響佢個血壓嘅，所以咧就 OK 嘅。佢哋嗰度咧就冇得照 X 光嘅，因為我哋要離開嗰個區啦，咁就建議我哋咧落山咧就再去醫院嗰度照 X 光咯。急診醫療站嗰度啲人都幾好。咁之後咧，我哋翻到嚟酒店咧就聽從醫生頭先嘅指示啦，就問職員攞啲冰敷。咁職員咧就請我哋喺房間等待，咁佢就揾同事拎上嚟，就唔使我哋等啊，就唔使我哋攞嚟攞去啊咁咯。咁就唔該晒佢哋嘅協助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歡迎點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拜拜。